其實太陽底下無新事，所有嘅創意其實你都係有跡可尋。呢個亦都係咧，唔單止我哋廣告行業要思考嘅問題，或者文字創作要思考嘅問題咧，其實基本上係對全世界以後人類嘅發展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啦，可以咁講。我嘅睇法係咧 ，AI 能夠幫助到我哋咧，就係一啲比較常規嘅一啲工作啦，可以咁講，即係快嘅、千篇一律嘅，或者唔需要太過有佢嘅獨特性或者原創性嘅嘢，我覺得相信咧，其實 AI 絕對係可以幫到我哋好多。咁但係即係你都知道啦，你都係做創作，我哋做創作嘅嘢咧，就一定要係能夠做到咧，係喺芸嘅作品裏邊跳咗出嚟。咁點樣可以跳到出嚟咧？就需要一個神來之筆，或者我哋講係一個 magic touch 咯。咁呢個 magic touch 咧，就你如果純粹係靠 AI 咧，你同其他人做嘅嘢可能都係一樣嘅，因為 AI 產出嘅嘢都係根據大數據嘅 learning 佢個 model 不停去重複去學習啦。咁唯一能夠俾到呢個 magic touch 就係話呢個 AI 用緊 AI 背後嗰個 mastermind 啦，即係你點樣睇到佢產出咗俾你嘅一個 content 或者一篇嘢裏邊，你覺得可以點樣改善，或者你覺得佢有一個乜嘢嘅 angle 可以更加獨特，或者可以加一啲乜嘢嘅 prompt word， 或者加入一啲乜嘢嘅情緒，令到嗰一篇 output 係唔同咧。咁呢個就好決定於每一個人。如果唔係 otherwise 咧，就其實個個人問 AI、ChatGPT 又好、DeepSeek 又好，佢俾到你嘅嘢可能都係一樣。唯一可能令到嗰篇嘢分別唔同出嚟嘅咧，就係你嘅 prompt word 或者你俾多咗啲乜嘢嘅 input 喺入邊咯。咁所以冇錯 AI 可以幫輕，但係佢唔能夠令到你嗰篇嘢跳脱。要跳脱嘅話咧，就要靠你個人啦。咁你個人亦都有一啲修養，有一啲修為咯。所以變咗你唔可以偷懶。佢俾咗你之後咧，你都要睇一睇，睇一睇之後咧，你都要俾翻啲 feedback 佢先至可以做出嚟係唔同。所以變咗我其實，因為我而家都仲喺中大型教書，教緊一個碩士課程。咁好多時候我亦都會好注重要啲同學一定要有個人修養。有咗個人修養，去用呢啲工具嘅時候，你先至用得特別，用得出色，用得同人哋唔同。咁你嘅產出先至會有一個 differentiation 咯，先至會有一個意料嘅驚喜啦，意外嘅驚喜啦，可以咁講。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話而家好多人用 AI 咧就貪快貪方便，有啲偷懶，有啲偷懶，做咗出嚟之後就喺度搞掂。咁其實真真正正能夠唔係令到你偷懶，而係幫你加力嘅方法，就係話喺佢產出之後，你要不停同佢多啲嘅乒乓啦，即係多啲打多幾次乒乓波。so that 佢可以 pick up 到你覺得佢可以點樣去改善，從一個咩嘅角度去改善，或者係用一個乜嘢嘅情感去改善，其實呢啲都係會有唔同嘅。咁至於你正話更加細緻講到即係話遣詞用字方面，呢個就係修養，呢個就係你究竟你讀中文書或者英文書或者讀好多唔同嘅 article，你累積到嘅一啲知識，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字點樣去推敲，用得會更加能夠表達到你嗰個想要表達嘅意思。咁所以
當 AI 能夠幫你節省時間喺嗰個工序上面，你就應該將呢啲節省咗嘅時間花喺準備嘅功夫上面。咁咧你就可以能夠又係用 AI， 但係與此同時咧用得同人哋唔同，用得更加出色嘅分野。呢一個點上面咧，其實我自己覺得比較其實就係可以咁講，就其實可以好簡單。點解咧？以前我哋冇 AI 幫助嘅時候，要寫一篇文章或者寫一個標題或者寫啲歌詞都好啦，其實寫完嘅第一版完成咗啦，係咪最好咧？通常唔係嘅。所以你必須要就係話寫多幾次，然之後咧先至可以喺咁多個版本裏邊去蕪存菁，將最好嘅提煉出嚟。嘅意思就係話咧，你嘅苦工係其實 at the end of the day 係可以係令到件事係更加好。咁所以同 AI 做嘢亦都係啦，即係你 send in 咗一啲要求，咁跟住佢 come back with 一啲所謂 solution 嘅時候，係咪就係已經係你嗰個 end game 咧？咁樣係咪就係最後嘅解決方案咧？咁其實喺嗰陣時候，你應該就係話更加多去嘗試去睇下究竟有啲咩地方可以改善。來回多幾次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其實可以提升嘅地方，可以升華嘅地方喺邊度。即係去到尾就係一句就係即係成功冇僥倖咯，唔係一出嚟就得嘅，一定要係多啲去，因為 AI 唔會話俾你聽呢個係就係最後個版本，話呢份嘢係最後版本係用嗰個人，用嗰個人如果佢冇嗰個要求，冇嗰個知道自己嗰個標準應該可以去到邊度嘅時候，求其收到貨就用咧，咁好可能就係只係芸芸眾生嘅一員咁樣。有㗎，其實因為我嘅兩個大朋友都已經做緊嘢㗎啦，咁佢哋嘅工作範疇咧，即係都好受到 AI 嘅影響嘅嚇，咁變咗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喺我哋嘅 weekly 嘅一個 Zoom family call 嗰度咧，因為佢哋唔係住喺香港，佢哋喺倫敦做嘢，咁好多時候講到工作近況啊，成啊，咁嗰陣時候咧都會提到。即係 AI 嘅應用啊，喺佢哋嘅調研方面，或者喺佢哋嘅 consultancy 嘅工作方面咧，都有好多講到。咁我好多時候都會 stress on 一個點，就係話人係去到尾係可以 make the difference 咯。咁所以唔好第一唔好偷懶，第二唔好氣餒。就算係有呢啲嘢幫助自己嗰個 role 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點樣喺裏邊 play 個 active 嘅 role？令到嗰個 output， 令到嗰樣嘢係更加好咧，就千祈唔好即係 let it go 咯，即係呢個就係我成日會同佢哋講到嘅。